嗰陣時 Mo Sir 一話啊，佢有呢一個project 或者佢有呢啲計劃，咁我哋就第一個反應啊好支持咁樣。咁但係中間要點做啊？我未諗過喎。真係啦！我係 Mandy 啦，咁就係平貴我在等你呢一個戲嘅costume design， 即係服裝設計。我主要就係負責戲入邊4位演員佢哋嗰個服裝啦、造型啦。今次嗰個戲咧分開2個部分啦，就係別窯同埋胡窯啦。咁別窯嗰個戲咧比較傳統做法嘅。咁呢2個演員咧，佢哋嘅造型啦，無論佢哋嘅做手啊、唱腔啊，都同我哋而家嘅粵劇係差唔多嘅。譬如黃寶川佢呢個戲入邊係一個青衣，咁所以佢嗰套咧就係青衣裙嚟嘅。平貴呢一個文武生咧，着大靠就一個武生嘅造型。個戲嘅下半部回窯咧，咁因為個戲咧有一個新嘅嘗試，咁導演咧即係阿 Mo Sir 咧就會喺成個戲嗰個directing， 即係喺嗰個導演嘅方面啦，無論音樂啦、個內容啦，咁都係一個新嘅創作。咁喺服飾上面亦都係。但係下半場咧，嗰個 look 啊係佢設計出嚟嘅一個新嘅 look 嘅，嗰個俾觀眾有一個好 fresh 嘅。喺回窯呢一個戲入邊，佢哋嘅感情咧細緻好多，比較靠近我哋平時見到嘅古裝劇。但係古裝之餘咧，我亦都不能忘記戲曲一啲重要必須嘅東西喺佢哋身上嘅。譬如黃寶川，佢就算着古裝都好啦，佢一個窮人都好啦，但係佢都有佢嘅做手，有佢嘅身段，所以我唔會話啊，因為佢好窮，所以我就俾一啲粗衣麻布、好硬嘅材料佢，咁係唔啱嘅，即係睇佢嘅演出上面幫唔到佢。咁我哋有個新嘅戲服俾佢，咁而呢個戲服咧，我係用咗少少唐朝嘅特色。咁因為呢個故事本身係唐朝嘅年代背景啦，咁而喺一般我哋嘅粵劇入邊咧，我哋未必會係好強調呢一樣嘢嘅，因為粵劇嗰個戲服嘅格式咧係跟明朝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套新嘅戲服點樣令到佢有一啲破舊嘅感覺，但係又不失喺藝術上嗰個美感咧，咁我就用咗一啲油顏色嘅技巧，咁咧就將佢件衫咧就油到好似好殘舊，但係咧你又唔會覺得哇舊到好似一個路邊乞衣婦人咁，係有一個舞台上面嘅美感嘅。咁呢個係要慢慢去選擇合適嘅布料啦，同埋合適嘅顏色嘅材料去做出嚟。平貴佢喺外邊翻嚟嘅時候咧，就俾一啲稍為係有少少係少數民族嘅元素。咁例如係佢頂帽上邊嘅羽毛啦，同埋佢件衫啲 cutting 啊、裁剪啊咁樣，都有少少唐朝嘅外族嘅服飾，咁去融入埋落去一齊咁樣。除咗服飾之外，譬如佢哋嘅裝嘅造型啦，譬如平貴佢就冇掛鬚啦，咁回窯嘅時候就係黐鬚啦。咁黐鬚咧就係真實感同埋生活感比較強。除咗鬍鬚之外，譬如我哋嘅鬢啦、我哋嘅眉啦，都係黐上去。咁咧就想盡量做到一個係同中原男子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分別嘅距離。咁等觀眾係比較容易理解，佢真係去咗第二度10幾年，連個外貌都唔同咗。咁於是乎佢哋先至一見面又會產生到有一啲乜嘢嘅對話咧咁樣。回窯同埋別窯只係得10分鐘轉裝，然之後突然之間有另外一種 style 咁樣出嚟咧，我諗對於戲曲演員嚟講，可能都有個 challenge 嚟嘅。咁其中有2位咧就係現代嘅說書人係年青男女。覺得有乜嘢解釋？黃寶川又點樣回應咧？已經係18年後。佢哋一定要現代，即係佢出嚟嘅時候，我哋覺得佢係有一個獨特嘅一個設計嘅身份喺度嘅。因為佢哋會穿插幾次嘅，所以咧佢哋嘅造型咧，佢有少少變化，而配合翻佢每一次出場所要介紹嘅或者佢所要做嘅一啲表演。
最努力嗰個當然係 Moses 啦，佢不斷地鞭策我哋啦。當佢一見到有啲咩問題，想盡量去調整咧，咁佢都好努力咁樣去令到我哋大家一齊去做呢一件事咁樣啦。溫柔早在我心，因為咁就好睇啦。繼續。